明明冇扭親，但係硬係容易腰酸背痛，忙嘅時候特別嚴重，休息多啲又好似冇事，但就成日翻發。呢個有機會係肝腎虛弱嘅警號，常見於過勞、經常捱夜同埋長者身上。今集 Check ED有芳姐教你煲蓮藕腰果胖肉湯。呢個湯咧，男女老幼都啱飲嘅，對腰酸背痛嘅人咧就好有幫助嘅。呢個殼咧其實係有益嘅，佢能夠清熱除煩、清心瀉火。寧夏杞子咧，佢嘅特點咧就係皮薄、肉厚、味甜核少。咁仲有咧要留意啦，就係佢有啲圈，一個黃色圈圈嘅，即係靛嚟嘅。個靛都係紅色咧，咁即係染色㗎啦。即刻睇下材料先。胖肉咧，魚檔已經幫你開咗邊㗎啦。咁咧記得咧，呢個殼咧其實係有益嘅，可以一齊煲湯嘅。咁啊點樣樣咧？因為佢能夠清熱除煩、清心瀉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係凍水落啦，就見到微微起啲泡就可以將佢撈上嚟，就將嗰啲黑色嘅有少少邊嗰啲衣咧，將佢搣乾淨、沖乾淨，就可以連殼一齊煲㗎啦。哦，所以頭先個出水方法就係為咗俾我哋方便啲剝個衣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個殼咧，我哋需唔需要揾啲牙刷刷佢？貴妃胖個殼咧，其實就係好乾淨嘅，好乾滑嘅。你睇下，咁我哋唔需要嘅，我哋就咁沖乾淨。出水嗰陣時候咧，亦都係沖一沖佢就可以㗎啦。蓮藕其實咧就係刨皮啦，同埋去切片，但係中間呢個裂咧，有啲人係抌咗佢啦，因為嫌佢污糟啊，就唔要佢嘅。其實蓮藕嘅裂咧係好止血嘅良藥嚟嘅，就係譬如小朋友流鼻血啦，咁我哋配啲茅根加依咗蓮藕裂咧，就可以煲水俾佢飲，就可以止鼻血啦。咁或者咧月經過多啊，功能性子宮出血都可以用佢嘅。咁我哋呢個裂咧就你可以放啦，又可以唔放嘅。蓮藕咧，因為咧佢遇咗鐵氣咧，佢就煲湯就容易變色，變咗灰黑色嘅，所以最好咧用康寧煲啊、瓦煲或者瓷煲嚟煲嘅。咁刀咧，我哋可以用一瓷刀咧，但係而家唔緊要，我哋用普通刀咧去切咗佢之後，快啲放落水嗰度，佢都唔會轉色嘅。咁有時佢會岩殘嘅喎，佢唔係一定咁光滑嘅咧，咁我哋就要揾啲刀嚟幫手㗎啦。哦，就挑起佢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我哋買啲大啲嘅蓮藕，其實就相對地容易啲刨皮咯。所以我哋揀蓮藕嗰陣時，最好咧揀粗壯咧，係冇太多凹凸位嘅，光滑啲嘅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即係又切塊啦，想靚咧就切咁樣一片片啦，係嘛？但係咧其實你咁樣切都可以嘅喎，嚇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咧就係佢切開一嚿嚿，方便煲湯同埋方便食用嘅啫。今次咧，我哋就係處理個紅蘿蔔啦，咁又好似蓮藕一樣啦，就係刨咗皮啦。嗱，咁點解我哋呢個湯咧需要加呢個蘿蔔入去嘅？因為佢清甜好味啲啊嘛，所以紅蘿蔔其實咧真係百搭嚟嘅。你煲湯水如果人多飲咧，咁你就加啲紅蘿蔔咧，就佢個湯咧就清甜好多啊！而且佢好有益噶嘛，佢含胡蘿蔔素啦，又有明目啦，係咪？切咗個呢個靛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好多種切法嘅，你打斜切又得，打呢個切又得。嗱，我哋咧就將佢咁樣破開啦，因為你想佢出味啲，你就可以切細嚇，即係切細啲，係咪？咁有啲人就中意打斜切嘅，打斜就靚啲咯。嚇，打斜咧，你可以睇到個心啊，就好睇啲咁樣樣。薑咧可以連埋薑皮嘅，因為咧薑皮咧最驅風嘅。咁我哋大概咧切3片已經夠㗎啦。你中意驅風暖胃啲嘅，你可以切多2片，係啊。不過咧就係辣辣地㗎啦，變咗個湯。咁但係如果有啲人好想去薑皮啦，咁有冇啲咩方法或者小技巧可以俾佢哋咧？啲係我培育班學生教我嘅，就係嗰啲汽水蓋咧、汽水樽咧個底嗰度咪有條邊嘅。咁你沿住條邊剪咗之後咧，好好用嘅呢個神器嚟嘅，真係。就咁樣刮皮咧就好過刀嘅喎。嗱，你咁樣樣係啊，嗱咁樣刮咧，佢嗰啲皮就全部去晒，而且咧喺嗰啲轉彎位咧都刮到嘅，係咪？哇，好快！係好快去嘅，而且係廢物利用啊！嗰啲樽蓋反正都抌噶嘛，咁我哋就可以切1-2個要嚟平時用啦。其實刮紅蘿蔔都得嘅喎。刮節瓜嗰啲就最方便啦。杞子咧，我哋係浸咗啦。呢個腰果我哋沖洗咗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而家將啲材料放落去煲湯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啲殼咧，我哋想去出味啲啦，
咁我哋就係放喺底嗰度。然後加水啦，係 Alice 唔該。嗱，我哋加8至9碗水咧，就煲佢個半鐘，咁就可以連湯料一齊食噶啦。呢個湯咧，男女老幼都啱飲嘅，對腰酸背痛嘅人咧就好有幫助嘅。佢需要一個星期飲幾多次會比較好咧？可以飲2次，但係如果佢腰痛期間咧，可以飲3次嘅。咁但係咧都要留意一樣嘢，就係蚌肉佢係偏寒㗎，而且咧佢屬於發物。所以如果有皮膚舊患嘅人啦，或者係脾胃虛寒嘅人咧，就少飲啲啦。點啊？哇，好鮮甜啊！係啊，啲蚌肉係特別鮮味嘅，所以啲鹽都唔使加咁多嘅。係冇加過鹽啊，我哋直接就攞嚟飲咯。呢個湯料咧，主要嘅材料就係貴妃蚌啦，佢含好高嘅蛋白質同埋鈣、鉀、磷呢啲咁樣嘅礦物質，有助保護個骨骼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佢係對一啲高血壓啦同埋水腫人士都有幫助嘅噃。容易上火嘅人咧，平時可以食一啲蚌肉，因為佢係能夠清熱除煩嘅。咁一般我哋可以去點樣揀一個新鮮嘅貴妃蚌咧？嗱，因為貴妃蚌咧，佢新鮮嘅時候個蓋咧係冚得好密嘅，我哋普通咧開佢就比較難，咁所以咧魚檔嗰啲人會幫你開嘅，佢揾刀仔幫你開嘅。如果佢個蓋係打開咗，係閂唔埋嘅咧，咁同埋有啲異常嘅腥味咧，咁你呢隻蚌咧就唔新鮮㗎啦。蓮藕有啲咩功效咧？蓮藕咧，因為佢含好豐富嘅鐵質，所以佢係能夠補血嘅。凡係腰酸背痛嘅人咧，佢通常咧就係個經絡受阻，氣血運行不暢，所以咧就要多食啲蓮藕啦。咁蓮藕我都知有啲係爽啲，有啲係腍啲㗎嘛。我哋應該點樣去揀蓮藕啊？其實就有分7孔藕同埋9孔藕嘅。今日咧，我介紹呢個咧就係7孔藕啦，即係有7個孔嘅。咁7孔藕咧，佢又叫做紅花藕。咁佢因為肉質咧比較係軟糯嘅。適合煲湯，因為佢含嘅澱粉質咧係比較高嘅。咁但係9孔藕咧，佢就又叫做白花藕，即係個荷花係白色嘅。咁佢個肉質咧係比較爽脆啲，因為佢含嘅水分咧係比較高，所以咧適合涼拌同埋清炒嘅。揀選蓮藕咧，最緊要佢係肥大粗壯啦，同埋啲皮色咧就唔好太白喎，因為太白咧，可能佢係漂過嚟嘅，但係亦都唔好太黑喎。如果太黑有瘀傷咧，即係呢個蓮藕就係壞咗噶啦。咁坊間有一啲咧就係有泥包住嘅，咁佢個保鮮期係長啲，係比較新鮮啲嘅。腰果咧，因為佢含好豐富嘅礦物質，好似咧鈣同磷鎂呢啲礦物質，佢係能夠咧保護個骨骼，預防骨質疏鬆嘅。同時咧，佢雖然含個脂肪含量係比較高，但係咧係不飽和脂肪酸嚟嘅。係能夠軟化血管、預防心血管嘅毛病嘅。腰果最緊要咧就係佢內外咧都係乳白色，同時咧佢有天然嘅清香味道嘅，冇益味嘅，仲要咧攞上手咧就係乾爽唔黏手，咁就為之好啦。我知道杞子可以護肝明目，咁今次喺我哋呢個湯入面，佢又有啲咩功效咧？杞子咧其實對於預防腰酸背痛咧都好有幫助嘅喎。佢除咗護肝明目之外咧，仲能夠滋腎潤肺、生津潤燥同埋降血糖嘅。咁我哋有冇啲方法去睇下啲杞子究竟係新鮮定唔新鮮嘅咧？其實咧，我哋買杞子咧，最好就係買寧夏杞子啊，因為寧夏杞子咧，佢嘅特點咧就係皮薄、肉厚、味甜、核少。咁仲有咧要留意啦，就係佢有啲圈一個黃色圈圈嘅，即係嗰個靛嚟嘅，個靛都係紅色咧，咁即係染色㗎啦。咁我哋有時點樣知佢染唔染色咧？將佢浸落水嗰度，如果啲水咧係紅紅地係混濁嘅咧，就係染色嘅；嗰啲水咧係紅紅地但係清澈嘅，就係正式嘅杞子。但係如果你浸落水，嗰啲水咧係冇脫色嘅，仍然清澈嘅，咁咧佢就係硫磺分過㗎啦。咁今日多謝芳姐介紹呢個咁好飲嘅湯俾我哋啊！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條片咧，記得 share 俾啲朋友同埋訂閱健康媽。有咩問題咧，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拜拜。